站裏面，每分鐘都會聚住唔同嘅人，每一個人睇嘅嘢都唔一樣。有人重視親情，有人北望業務發展，有人追求增廣見聞，有人放眼全國商機。無論大家嘅着眼點喺邊，無非都係想有更多時間睇得更遠，睇得更多。廣深港高鐵將你我嘅目光瞬間擴闊。廣深港高鐵將珠三角地區覆蓋喺我哋嘅1小時生活圈內，並且銜接正火速興建嘅全國高速鐵路網。喺2016年後，全國高鐵網嘅規模將會領先全球，同現時歐日地區嘅國際級鐵路網相比，絕對不遑多讓。乘搭廣深港高鐵48分鐘就可以到達新廣州站，令你有更多時間拓展業務空間。對公司嘅長遠計劃，大家有咩意見啊？國內勢頭咁好，我哋要快啲北上開分公司啦。隔咁遠，好難搞嘅。不過如果搭高鐵咧，就分分鐘快過屯門去柴灣啦。咁方便，老細你升我睇晒上面咪得咯。冇乜啦。都好，我隨時可以兩邊走，睇實你哋一樣都係咁方便。由東莞搭廣深港高鐵33分鐘就可以到達香港。對唔住啊，遲咗。啲餸都凍晒啦。係，媽咪喺國內做嘢好辛苦噶嘛。第時有咗高鐵，咪就可以快啲放工翻嚟咯。輕輕鬆鬆煮埋飯俾你食得仲得啊！一家人仲可以多啲時間喺埋一齊添。所以我第日畢業都想進軍內地啊。到時咪我哋兩母女嘅天下，冇你份喎。廣深港高鐵嘅香港總站緊貼西九文化區，站嘅兩邊分別係港鐵九龍站同柯士甸站，並接駁本港多條鐵路同高速公路，聯繫全港主要嘅商業、住宅同旅遊區。而香港段更全程行駛隧道專用軌道，深入地底，以行之有效嘅先進技術建造，無損沿途景致同生態環境。而電氣化運輸更可有助節能減排，前瞻性提升環保效益。我要放大假啦！ Wow, Hong Kong is so beautiful. I see the great China. 你还要去公干部陪我了？我看完博览会就回来了。那我有一个人回北京哦。10个小时而已，很快就到的。廣深港高鐵唔單止連接全國高速鐵路網，並將會同香港重要基建發揮協同效應，加倍提升香港作為中國南大門嘅優勢，帶動香港以至全國嘅零售、旅遊及文化產業。全球旅客都可以輕鬆體會我哋嘅壯麗山川同深厚古今文化，帶嚟源源不絕嘅動力同機遇。廣深港高鐵令香港同內地每個省市都更加緊密，並將與內地融合嘅美好遠景頃刻展現。廣深港高鐵豐盛遠景近在眼前。